嗰度。嗯。係咪你哋打㗎？我哋唔會咁打。打到。冇啊，冇搞過喎。係講換個胎到而家咯。有冇整過車？冇。整車都係阿賺哥搞嘅啫嘛。有冇整過啊？最近冇。頭先都係啱啱轉到嗰個位，睇到粒嘢掹咗佢，跟住就係啊，搏命粒嘢落去，搏命扯到咁咯。熱狗嘅實到呢支都打唔入去啦。打唔喐啊，好撚緊啊，打到應該唔好講話自己搞過。嚇。唔好講話自己搞過，費事。唔係啊，完全打唔喐啊，係完全打唔喐啊，幾撚堅啊佢哋。肯定唔係平安嘅傑作，冇大家知嘅心照。唉。哦。即係總之唔知邊度搞過嘢嚟啊！係冇可能嘅，平安唔係咁樣做嘢嘅。驚犀利，呢個人踩上都冇唔喐啊！哇哇驚！聽到呢一聲就好啊！喺大度整個車，第二度整個車。一係呢度，一係寨哥，冇啦，冇第三個人搞過啦。好大機會啦，喺要嗰度整車。哇！睇下佢出世未啊！打啲螺絲好緊。冇第三個人整過。哦，啲胎都玩完。老細皮啲胎。你講係嘛？啊散胎喎，即係條避震唔啱咯喎，散胎啦。唔得啦啲胎。唔得啊，已經散咗啦。唔得啊，好危險㗎。幾多錢啊？一對㗎啦，起碼一搞就。喂，你唔係話你冇錢啊？介唔介意揾人哋二手落去得唔得？冇問題，真係㗎。你冇問題啫。平平地幾嚿水搞掂。其實真係冇所謂。唔係啊，我有乜所謂啫？你話我一定要新嘅，咁冇嘢講。即係你信得過我。我梗係信得過你啦，仔。如果唔係我特登都要行過嚟，我喺九龍坑捱都捱翻嚟搞啊！我費事喺出邊搞啊！喂，阿肥哥，兩條尾換咗佢，得啦，頭胎照用，但望過 OK。OK，冇問題。你話事得㗎啦。係，大佬話事。係啊，唔好搞啦，咁就費事嘥精神啊！